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一個好邪惡嘅大魔王，佢叫凱撒。佢作惡多端，不斷喺度搞破壞、傷害人。話說呢度有個沙丘王國，同埋海洋王國嘅魔法師，佢哋睇唔過凱撒嘅惡行，佢哋決定去封印凱撒。佢哋大戰咗7日7夜，打到難分難解。然後魔法師最後分別用咗沙丘聖杯以及海洋聖杯，終於成功將凱撒封印咗喺深淵嘅水牢入面。但係當呢兩個聖杯如果同時被解開封印，就會令到邪惡嘅凱撒復活。呢兩個聖杯過咗好多年之後，已經冇人知道喺邊。但係而家世界上最熱嘅沙漠盧麥沙漠，突然間出現咗神秘嘅落雪現象。而呢一個沙灘落雪嘅現象，亦都成為咗人人趨之若鶩嘅旅遊景點。當中飛鼠、駱駝、巨鯨、墨魚就被抽中咗參加呢一個旅行團啊。Hello。Thank you。哇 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你哋係咪我嘅團友啊？我係你哋嘅導遊熊仔啊！你哋知唔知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哦，你哋呢？唔緊要，哈哈，唔係啊！我提大家啦，今日我哋要去參觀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啊！嗰個地方叫做盧麥沙漠。你哋一定會好期待我哋今次嘅旅程嘅。睇一睇先。好，我要對一對名。想問，包子軒到咗未啊？哦，喺度。OK。下一個係簡卓賢。都喺度。好，陳卓希咧？Hello。OK。下一個係居瓊同埋駱駝。呢度啊。哇，好殘眼啊！哇，瞓啊！你做咩咁眼瞓嘅？琴晚睇波喎，西班牙贏咗啊！真係開心啊！真係啊！哇，西班牙贏咗，西班牙哇，真係開心！哇，你哋兩個係同一個地方報名嘅喎，你哋本身識唔識㗎？點知識咁簡單啊？嗱，介紹翻先啦，我就係駱駝，而佢咧就係巨鯨。我哋由細玩到大，係咪咁話 ，bro？ 冇錯 ，bro。我哋兩個由細識到大，細個已經開始一齊玩，冇嘢可以影響到我哋嘅感情㗎。哇，兩位真係好 friend 啊！俾我睇下先，下一個人係墨魚到咗未？搞咁耐啊！你哋要掃咁耐，我冇炸彈啊！我都同你講咗，我冇帶炸彈咯。哎呀，你哋啲 X 光機應該準噶嘛？
唉，過海關真係好煩啊！我真係趕唔切去旅行啊！我真係好想睇深海火山啊！咦？呢個咪我嘅導遊？係啊，我哋幾多點出發啊？好快啦，好快啦！等陣先，你啱啱講你想睇咩話？深海火山咧，我報名嘅時候佢同我講話有火山睇嘅喎。但係我哋今日係去睇盧密沙漠嘅喎。呢個傻仔報錯名喎。吓？我報錯團啊！Oh no！我嘅深海火山啊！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難得一齊報到呢個旅行團，就一齊玩咯。啱啊，巨奇講得啱啊！你一定會好中意盧密沙漠噶。好，咦，我哋仲有一個人就齊人咯喎，睇睇先，唔知飛鼠到咗未呢？飛鼠，佢遲咗5分鐘啦喎，已經。飛鼠呢？你哋見唔見飛鼠啊？邊度啊？後邊？我喺度。喂。我嘅深海火山啊！你仲未放棄嘅咩？哎呀，吓？喂，後邊？哎呀，再等落去唔係辦法噶喎，佢會唔會真係瞓過籠噶？喂，佢係咪真係嚟噶？大家唔好嘈住，俾我諗下先。等陣。可能飛鼠真係瞓着咗，咁等陣先，我有嘢要宣布啊！我哋唯有少一個人照樣出發啦，好冇啊？我喺度啊！你係飛鼠？係。你幾時到㗎？見你唔到嘅。我一直都喺嗰度。嗰度？嗱，你幾時喺度噶？哎呀，唔緊要啦。嗱，而家最重要係我哋而家用行人齊。熊仔啊，不如我哋快啲出發啦。啱啊，巨鯨講得好好啊。咁我哋1月出發啦。飛鼠你都行啦 ，Go！喂，仲去火山，係咯，咩花木啊，乜嘢都緊要啦冇乜嘢都冇，好啊，一一齊去咯。真係慘。跟住我呢支旗仔，向前行。哎，話時話啦，熊仔，我哋究竟點先至去到呢個盧密沙漠咧？唔通我哋係坐駱駝？喂，坐！小心！冷靜啲，小心啲腰啊你！好，大家唔好嘈住，排一直線。我已經為大家預備好。熱氣球，我已經預備咗熱氣球俾大家升上1000尺嘅高空，俾大家可以由高至低睇晒成個風景啊！唔會危險咩？唔會啦，快啲上去啊！話小心攬過呢條繩，係啦，你坐呢度，你坐呢個位啦，要小心啊！係啦，攬入嚟，攬，喂，K。做咩啊？一個二個咁樣咁迷茫嘅吓？點解得我哋5個人嘅？乜熱氣球唔係需要人去揸嘅咩？邊個揸架熱氣球啊？我咪人咯。你啊？係唔記得同大家講添。我除咗係你哋嘅導遊姐姐，仲要係你哋嘅，俾我查一查出嚟先。我係你哋嘅機師、醫生、翻譯大師，仲有呢個係船長啦，仲要係你哋嘅氣氛大師啊！哦，原來
來熊仔讀。所以唔使驚啊！雖然今次咧係我考完牌之後第一次揸，咁但係咧咩話？我有牌嘅。好啦，大家預備好起飛未咧？各位團友，我哋攬好安全帶，準備出發啦！捉實條繩，捉實前面，OK，冇得唔 OK 啦，要起飛啦！哇！今日有啲大風，唔使驚，就嚟有啦！冷靜，冇事嘅，走到啦！哇！冇事，唔驚噶嘛，係咪？我都唔驚。啊！我哋話咁快已經上咗1千尺嘅高空啦！大家冇看嗰邊，嗰個火山好靚啊！深海火山，真係嗰度知，但係，哇，嗰度有珊瑚啊，好清啊嗰個海，哇，佢叫咩事？靚嗰度，我都啊，嗰度咧，嗰度，好大個海啊！哦，真係。咦？你個海有啲墨魚啊，喂，等陣，我哋去定喺嗰度？喂，定係你鯨魚有怪聲啊！定係鯨魚啊？嗰度 Hello，22分鐘， 4分鐘。咁我坐翻。你哋大家真係聽唔到咩？哎，我想坐。哎，咩事啊？飛士係，有怪聲啊！咩話？有怪聲？你哋聽唔聽到啊？喺邊度嚟嘅呢啲聲？熱氣球穿咗咩話？穿咗個窿啊？嚟，點算啊？啊！冷靜啲，坐翻低先。坐低。以防萬一，我一早已經為大家準備咗降落傘。呢啲就係降落傘啊！你嘅咩嚟㗎？唉，冇辦法啦，要放一放啦！哇，大風啊！我想知啊！我得翻一支降落傘嘅。啊，我記得咗琴日借咗俾隔離嗰個唔知乜嘢團。飛鼠，我係你嘅導遊，所以最後一把降落傘就交俾你啦。你嘅生命咧，唔使驚，你自己係咪怕高啊？唔驚，好安全噶呢個。唔係啊，信我自己得噶。我飛住識飛噶。你識飛？等，飛鼠，飛！佢真係識飛噶。哎呀，弊啦，我都講唔切啦。第一次用降落傘添。呢把降落傘真係唔係好 work 咧，頭先又反咗又反，去邊好啊？哇，好大風啊！今日真係，大家俾翻支降落傘我袋住先。哎呀，呢度俾我啦，OK 噶啦。OK。你嗰把咧？哦，好 OK。咦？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睇下先。張地圖咧喺呢一度。唔通我哋蕩失路？大家行埋嚟睇下。我哋本身咧就喺呢一個地方集合嘅，然之後我哋要去呢個盧密沙漠，跟住咧望先。哦，即係話我哋唔係，調轉咗。我知啦，我哋向嗰個方向行就出得翻去啦。
大家做咩啊？嗌我啊？係我做咩啊？飛雪？前面呢個究竟係咩嚟㗎？呢一個睇下先，呢一個係，咦？地圖上面冇呢個建築物喎。唔通呢個係遺跡？遺跡啊？喂，正喎！遺跡入邊今日梗係有寶物、寶藏嗰啲嘢。喂，快啲入去睇下啦！喂，我哋係去睇羅密沙漠噶喎。仲睇咩沙漠啊？有寶藏，梗係去寶藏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咪 bro？Let's go！係啊，導遊而家真係唔易做啊！佢一時又話去睇深海火山，一時又話睇遺跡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飛鼠啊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哋入去睇咗遺跡先。我唔介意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哋快啲行啦，等埋我啊，再跑嚟跑去。哇，好黑啊！我咩都望唔到啊！呢個咩地方嚟㗎？咁靚嘅，咁神秘嘅？我啱啊！咦？等等先，呢度寫住去沙丘王國，嗰度寫住去海洋王國有兩個方向，去邊個好咧？我覺得去海洋王國好啲喎。沙丘王國聽落去好似神秘啲喎。點會咁神秘啊？海洋王國喎，海底喎。嗱，巨鯨，我同你都係海洋王國嗰度出嚟嘅，沙丘王國咧。喂，沙王國係我嗰度嚟，過去海洋王國啦。唔好咧，沙丘王國啊！去海洋王國。哎呀！沙丘王國啊！去海洋王國。哎呀，唔好撞嚟撞去啊！哎呀，睇。喂，巨鯨，你話啦。咩事咁嘈啊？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扯嚟扯去咁樣。哎呀，你嚟得真係啱啦！哇！啱啱墨魚同駱駝喺度拗緊行邊條路啊！快啲幫手揀啦！嗱，你聽我講。嗱，睇先，聽我講。嗱，海洋王國咁神秘，一定係去海洋王國，唔要去沙丘啊！雖然你話海洋王國好神秘啫，但係我啱啱先喺嗰度出嚟啫喎。等陣先，你聽我講埋先。我啱啱先喺海洋王國嗰度出嚟噶，你信我啦，嗰邊乜嘢都冇噶。嚟沙丘王國啦，一定有寶藏噶。乜魚？你唔係話想睇深海火山？你打斷我就係問呢個問題，我都話啦，你去沙丘王國定唔去沙丘王國啊？快啲揀！我唔知喎。又唔知，同巨鯨講嘅一模一樣嘅，有冇用㗎你？大家冷靜啲先。我哋投一個票決定咪得咯，係咪？又公平又公正。好咯喎，首先係嗰個先，好，海洋王國嘅舉手。舉手啊！海洋王國啊！邊個唔想海洋王國㗎？舉手啊！舉實嘢，舉多啲。喂，巨鯨舉手啊你！舉手，啱。嗱，海洋咁神秘，一定去海洋王國啊！邊個想去沙丘王國㗎？啱啦，海洋王國啊！好啦，拉夠票啦。好，下一個沙丘王國嘅舉手。嗱，我保證沙丘王國一定有寶藏。邊個去？飛鼠，你去唔去？一齊去。喂，去啦！好似好吸引喎。得啦，我數好人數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有5個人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2個話去海洋王國，3個話去沙丘王國，即係話我哋去沙丘王國。嗱，駱駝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哋依家翻你鄉下，一定揾到寶藏啊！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兩邊都有寶物，我哋可以翻轉頭再揾噶嘛。
啱喎，巨奇你講得好好啊！咁一於我哋兩個都去啦。首先去咗沙丘王國，然後去海洋王國，最緊要我哋要去邊啊？要去羅密沙漠啊！得唔得？OK？OK？行到喎，Let's go！但係首先，沙丘王國，沙丘王國，行得唔緊要啦，都係一齊玩啫。你一定會後悔㗎。好彩你幫我頭嗰邊。行咗幾耐啊？哇，行咗差唔多2個鐘啦。唉，邊忽熱啫？我落堂都唔驚嘅。好大啊！話時話啦，一個人影都冇，何況係寶藏咧？寶藏喺邊啊？墨魚喺邊啊？可能就快揾到咧，係咪啊，墨魚？喂，唔好講寶藏先啊！我想揾水啊！水啊！水啊！我嚟㗎！行啦，繼續行啦。咩啊？前面嗰個係咪寶箱嚟㗎？咩話？睇下先。大家睇下，喂，冇人理我嘅寶箱啊！寶箱？寶箱？喂！哇！哇！咁大個箱嘅？不如開咗佢咯，好冇？咁樣安全咩？誒係喎，飛船講得啱，不如我哋睇定啲先。嚇！開寶箱有可能唔安全咩？嚟，駱駝，開咗佢啦！開咗先算啦，開咗先算。好，今次發達啦！3、2、好熱，點解有煙嘅？有啲咩啊？係咪塵嚟㗎？咦？係仲有多個寶箱喎！攞嚟睇下。好啊！喂！哎呀！有咁重咩？一齊。夾手夾腳開咗佢先。 1、2、3。你哋 OK 啊？嗬。哇！唔得啦，就係先啦。哎呀！哇！呢個箱咁大個咁重，裝啲咩嘅咧？大家喂，你睇下，hello。不如開先啦，不如。開咗先啦。好，嚟，我哋4個。3、2、1。哇！不過寶箱開唔到嘅。係咯，又重又害。咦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係咯快，啲過嚟啦！快啲過嚟幫手開呢個寶箱啦，一定有寶藏喺入邊㗎。我哋嚟多次好冇？嚟。等呢啲咩嚟㗎？係咪字嚟㗎？哦。呢啲唔係咩鬼畫符咩？唉，呢啲唔係鬼畫符啊！等我呢個翻譯大師同大家翻譯下啦。上面呢個係古文字，佢寫嘅係佢寫住供養以利亞嘅烏鴉。嚇？喺好耐好耐以前，以色列北方嘅王國一個又一個惡王即位，佢哋唔相信以色列嘅上帝耶和華。當亞哈王登基之後，佢比以前幾個王更加敗壞。佢敬拜偶像巴力，甚至幫巴力建造廟宇。有一個人為到以色列嘅罪感到非常嘅憂傷。佢個名叫做以利亞，意思即係耶和華係上帝。以利亞對上帝禱告，佢咁講：耶和華啊，求你唔好降雨喺地上面，咁樣啲百姓就會明白，佢哋而家所拜嘅神係冇用嘅，佢哋只能夠從你得到幫助，因為你先至係獨一嘅真神。耶和華聽咗佢嘅禱告。有一日，以利亞企喺亞哈王面前，佢咁講：我指住我所侍奉嘅永生耶和華以色列嘅上帝起誓，呢幾年如果我唔祈求，天必不降露，亦都唔會落雨。然後佢轉身離開咗。
跟住落嚟發生咗好嚴重嘅旱災，大地喺炎熱嘅天空之下乾裂，田地裂開晒，水源蒸發晒，大家嘅肚都係咁打鼓，連樹葉都顫抖。以利亞係相信上帝嘅人，上帝同佢講：你離開呢度去東邊啦，匿埋喺約旦河東邊嘅基立溪旁邊。你要飲嗰條溪裏面嘅水，我已經吩咐咗烏鴉喺嗰度供養你。每一日嘅清晨，烏鴉都會喺好遠咁飛過嚟，擔住新鮮嘅食物放喺以利亞嘅面前。烏鴉雖然好細隻，外表都唔華麗，卻係以穩健嘅步伐完成上帝俾佢嘅任務。以利亞慢慢咁明白，上帝唔係淨係用人眼中看起嚟強大嘅人，佢亦都會去使用嗰啲被低估嘅生命嚟到照顧佢嘅子民。後嚟乾旱持續，就連溪水都乾晒之後，神就指示以利亞去撒勒法。村莊裏面有一位窮寡婦，佢帶住佢個仔，佢個油樽同埋麵粉罐幾乎見底，佢好擔心。以利亞去到城門，就見到呢個窮寡婦喺度執柴，佢就請佢俾一啲水佢飲，同埋俾啲餅佢食。呢個窮寡婦咁樣答佢：我已經冇晒餅啦，個罐裏面淨係得返少少麵粉，個樽裏面都係剩返少少油咋，返屋企整埋個餅食埋就冇晒噶啦。唉，咁樣死就死啦。以利亞就對呢個窮寡婦講：你唔使驚，你就照你所講嘅去做啦。你只要先為我做一個餅，攞嚟俾我食，然後再為你同你個仔做餅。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咁講：罐裏面嘅麵粉必定唔會減少，樽裏面嘅油都唔會短缺，直到耶和華降雨嘅日子。於是呢個婦人就跟住咁做，佢先為以利亞做咗一個餅，再整咗一個餅俾自己同埋個仔。結果奇蹟出現啦，個罐裏面嘅麵粉冇減少，樽裏面嘅油都冇少到。佢哋三個食咗好耐好耐，直到個天再一次落雨。哦，我明啦，上帝係會使用我哋每一個人㗎。我哋啱啱4個人開唔到個寶箱，不如飛鼠，我哋一齊啦，好唔好啊？老噃，一齊，我數1、2、3。咦？乜又係個箱啊？我攞嚟睇下先。哇！幫我攞，有啲重。哇，有啲重啊！睇下有啲咩先，唔會又係箱啩？開咗咪知咯。俾你講中咗喎，入邊又係一個箱。究竟我哋要開幾多個箱啊？哇，正，俾你嘅。好，咦，又係一個箱。哦，我呢度咧就有一支電筒。咦，我呢度有個三回形狀嘅笛啊！我呢度有粒珍珠喎，唔通呢個係先至呢個真正嘅寶藏？你粒珍珠啊？你粒珍珠望落去又細粒又假，賣翻出去都可能淨係值10蚊咋？嗱，你睇下呢個啦，我呢個啊係斗篷嚟噶，着落去都不知幾型。唔係咧，呢個箱有箱咁多個箱，入邊啲寶物都一啲都唔珍貴嘅。我覺得有其他寶物嘅，不如嗱，我有個袋，我哋袋住先好冇啊？好啊好啊。
嗱，我哋而家寶藏都攞埋啦，咁我哋快啲離開呢度啦。大家，我呢度有個杯啊，好靚啊！攞嚟攞嚟！我終於得到佢啦！未得啊！咁你嘅杯唔好袋住先啊！隻杯，你我幫你袋住啫。你啱啱做咩笑得咁奇怪啊？冇啊冇啊，開心啫嘛。有啲咦？點解個出口冇咗嘅？咁我哋咪韞住咗咯。韞住咗喺度，唔得啊！我要出翻去啊！我要見翻個太陽啊！嗱，大家冷靜啲，冷靜啲先。嗱，我哋一個入口冇咗啫嘛，可能有其他出口咧，嗬。好，快啲去揾出口啦！呢個窿係咩嚟？係咪通去隔離間房嘅咧？唉，呢個出口假㗎。好攰啊！有冇人揾到啊？揾啊！仲揾咩啫？我唔要喺度餓死啊！一日都係密如你啦。如果唔係你，我點會喺度啫？你一怪我啊！我帶你嚟沙丘王國，我哋一齊揾到寶藏，你又唔多謝我，仲喺度怪我。揾到寶藏有咩用啫？而家出口都冇咗啦，你點出翻去啫？而家咁咪因為夾手夾腳揾辦法咯，又幫手。夾咩手夾腳啫？都冇辦法。冷靜啲，行開啲先，冷靜，唔好咬住啦。我啱啱望到飛鼠喺呢度揾下，嗰度揾下。飛鼠啊，你咁有洞察力，你係咪見到啲乜嘢啊？冇，我係見到啲嘢，不過你哋真係唔使理個。係啦，都話你見到啲嘢㗎啦，見到啲咩啊？快啲講啦！冇嘢啊，冇嘢。唔係咧，真係冇。唔係，飛鼠你咁聰明，你記唔記得啱啱喺熱氣球上面啊？佢漏氣都係你提醒我哋先跳得切落嚟㗎。你咁聰明，你一定揾到辦法嘅，係咪？放鬆啲，慢慢嚟啦。唔係，我哋大家一齊同佢講聲加油，好冇啊？加油啊，飛鼠！加油！加油啊，飛鼠！加油！加油！係咁嘅，我就喺個金字塔入邊，我就留意到周圍都有箭嘴，我就諗如果我哋跟住個箭嘴嘅方向而去睇，咁咪揾到個出口。等陣，你真係唔使聽我講嘢嘅。唔係咧，既然飛鼠已經提出咗呢個方法，咁我哋咪試下咯，係咪？Let's go 去揾箭嘴，係咯。聽唔聽到啊？揾因為見到有嘴啊！箭嘴，你見唔見到有箭嘴啊？嘴箭嘴喺邊？箭嘴喺邊邊度啊？啊？咦？嗰度好似有個箭嘴喎。嘴咧？仲有嗰度冇有一個喺度喎嗰度都有一個。仲有邊度有箭嘴啊？邊啊？你哋睇下箭嘴咧？邊度啊？睇下想想，冇箭嘴咧？有咩冇啊？嗰度有箭嘴喎。你哋睇下邊度有箭嘴？咦，係喎，呢度有個箭嘴。我去睇下。哇！哇！冇喎，我見到箭嘴喎。啲箭嘴指緊去邊嘅咧？箭嘴咧？大家知唔知佢指緊去邊個方向啊？指緊去邊咧？嗰個方向。睇到？哦，都係呢邊。箭嘴？邊度啊哦，呢度啊！哇，咁多箭嘴嘅呢度。哇！咦？
啲箭嘴都好似頭先個窿。等陣啊，大家坐低先，我哋聽飛鼠講，你係咪發現咗啲乜嘢啊？熊仔，啲箭嘴都好似指住嗰邊喎。唔通嗰個就係出口？咦？咁我哋咪出得翻去 ？Yes！多謝你嘅飛鼠，如果唔係你，我哋唔會咁快揾到出口㗎。啱啊，飛鼠你真係好叻女啊！下次咧你有咩想講就放膽咁樣去講啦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容易聽你講嘢㗎，知唔知道？咁我哋仲等啲咩啊？不如我哋直接出去啊！嚟啊！係啦，一齊。行啦！你好彩咋？我好彩，我都話呢度一定有寶藏噶啦。哇！前面嗰個唔通咪就係出口？好似係啊！咁，我哋快啲離開呢度啦！哇！我哋可以將啲寶物賣晒佢，做百萬富翁啊！喂，咪住先，咩賣寶物啊？我哋一陣間要去盧麥沙漠啊，係咪啊？墨魚，盧麥沙漠，咩啊？我哋而家去邊啊？盧麥沙漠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佢墨魚？你係咪唔開心啊？定係你想去睇咩深海火山啊？我都好啊。咁奇怪嘅墨魚今日，唔緊要，我哋去完盧麥沙漠之後就帶你去睇深海火山，好冇？我會陪你㗎。不如我哋都一齊去咯。唉，好啦，陪你多一陣啦，遲啲先買啲寶物啦。唉，行啦，咁行啦。我咁奇怪嘅墨魚今日唉，咪住，咩啊？又有怪聲嘅，又有怪聲，唔係啊嘛？又怪啊！邊度嚟嗰啲怪聲？仲揾唔到你哋，全部同我企度，唔好嘈啊！一個搭角，雙手遞高，雙手同我遞高，遞高，你啊，搭住佢，快啲啊！咁第哥定搭住佢啫？搭住佢，講咁多嘢，我駁嘴啊！你都係啊，把刀嚟噶，快啲啊！唔得，真係唔得，得，你都係啊！哼，睇晒後面，全部同我一個跟一個，今次仲唔發達？點算啊？快少少咯！你要打死佢邊啊？咁樣，冇錯啊！今次終於可以成功啦，正啊！